今日落緊雨啊，係啊，而家落緊雨啊，食啦，唔使驚，唔使驚，嗰啲雀仔冇嘢嘅，唔使理佢，唔使理佢，食啦。今日帶咗豬豬俠嚟同陪小白一齊食嘢，係啦，食啦，係啊，唔怕㗎，呢度揼唔到你。我咧咁啊，梗係有遮啦。我唔使驚，唔使驚，食啦，唔使理佢哋，嗰啲雀仔喺度嗌啫嘛。我幫佢斟咗水㗎啦，頭先。咁跟住咪一路斟水一路等佢咯，咁啊足之佢就出嚟。係啦，食啦，唔使理佢，食啦，係啦，爸爸乖，好叻嘅，好唔阻爸爸食嘢，慢慢食，唔係都要快啲食啊，因為落緊雨。好。小心，我唔使理佢。食嘢啦，啲雀仔聲嚟啫嘛，唔使驚。